10個上車可以喺珠海買到精裝現房，係140平方嘅小洋房啊！家門前有我哋嘅公園啦、社區醫院以及於書包區噶。Total 190個咧，可以喺珠海擁有一套小洋房，而且係做到專梯式入戶啊！嗱，呢個入戶花園咧都係不計徵贈送俾你使用噶。140個方咧做咗4房2廳2衛，南北通雙露台噶。嗱，我哋前露台咧朝南向睇我哋小區園林環境啦。嗱，喺呢度咧周邊有我哋嘉禾城商場啦，樓下嘅旺角街鋪幾乎上全部都係開晒噶。我哋自己揸車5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華發商都啦，大約揸車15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珠海主城區啦。喺我哋嘅湖心路咧呢度咧屬於係天花板啦，可以直接做到拎包即入住精裝現房啊，一梯一戶嘅小洋房嚟噶。咁我哋自己揸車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咧，大約時間都係25分鐘左右噶咋。咁嗱，睇到嘅嘢全部都係加攞標準嚟嘅喎。咁啊，我哋嘅衛生間加攞標準咧都係用咗我哋嘅德國牌嘅維寶啊。嗱，各位街坊，我哋實提嘢上車咧就可以擁有呢套小洋房啦，喺我哋嘅珠海主城區。感興趣嘅街坊，評論區留言3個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